今日條尾 OK 啦，冇琴日咁濕。今朝咧有落雨啦，咁而家又好好太陽啦。好啦，慢慢食。哎呀，點解小白好似有啲白頭髮嘅？嗰啲毛仔有啲白色，係咪咧？唔知係咩？佢都中意食呢個㗎，呢個叫做小肩魚啊，係咯。好啦，慢慢食。係啊，食嘢啦，好乖㗎，食啦。我今日晏咗嚟，但係都揾到佢嘅。佢喺另外一度等我。係咯，好，小心。